咦，嗰個咩嚟㗎？就係你生嗰個啊嘛。吓？就係我。哎，咁點啊？咁你快啲去叫人出去話俾老爺聽啦。翠花，你快啲去啊！好。哎呀，老爺，佢有幾大個細佬哥啊？喺山市學嘢混咗幾年長啦，真係混都混到呆晒啦。而家一翻到嚟，又要逼佢做呢樣做嗰樣，等佢休息一個時期再算啦。唔係聽下容乜嘢捱壞嘅身子仲弊添。娘娘，老爺，你唔能夠聽人一面之詞，就話係阿羅渣放出嗰支震天箭㗎噃。石姬娘娘，我個仔正話8歲咋，真係講出都冇人信啦。點會有咁大嘅神力開得到嗰把乾坤弓呢？就算係，你哋白骨洞離開呢樹有100幾里路遠噃，佢又點會話故意射死你個徒弟呢？而且石姬娘娘，你真係太唔講理噃。老實講啊，呢個仔係我心肝命定嚟噶啦，我點會交出嚟俾你手上得噶？你嗰個徒弟喺100幾里外俾人用箭射死嘅，只可以話死於非命嘅啫嘛。你唔應該就咁藉口就上嚟哈哈霸霸喎！喂，我唔該你行遠啲把啦。你傻咩？阿羅莎有幾大年紀啊？點受得起你嘅家法？而且大早若果唔係得佢救你啊，你怕連條老命都冇埋啦。算啦，不如就咁算佢裝功續罪把啦。阿羅莎，阿老爺，我真係唔明白你啦。點解你時時教仔都好似審犯咁嘅？我真係唔明白你點解會咁嘅啫。唉，夫人，你唔應該咁樣縱個仔嘅啫。如果你咁樣縱法，縱咗嚟生骨大頭菜，將來佢打老豆都有知噶啦。話晒佢都係細佬哥啊嘛，梗係好反嘅啦。咁你成日韞住佢響書房，用乜要韞到佢病嘅？病添喎！你嗰個馬騮仔會病嘅？佢邊會病㗎？我話你啲神嘅，父母愛子女之心無所不至，但喺個心上愛錫嘅好咧。你唔使愛到上面啦。嗱，你睇下啦，將來一定搞到我不堪設想。羅莎，你唔做得咁頑皮，快啲去！阿岳，快啲扶起龍王老爺啦！阿老爺，使乜攞家法呢？我個仔又唔係有錯，佢又唔係走去龍宮惹事，不過佢哋無端白白走上嚟，拎住個斧頭向我個仔亂斬亂劈，咁好在我個仔有本事啫。若果唔係用乜嘢俾佢哋剁成肉醬啊？咁嗰陣你話點啊？咁而家佢唔夠打啫嘛，佢俾人打死咗關人咩事？乖仔，你講，阿媽點都應承你嘅，甚至乎話要埋阿媽條命，我都可以俾你。你講啊！